時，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，是愛情未滿，明白有時要耐心等半晌。心很慶幸了，人生很精彩了，就算跌倒不會在意，有苦水送上，最多喝掉或會碰到一個伴侶，和手牽高幸福的一秒就快拍到，心裏預設的合照，沒有拍到，只當命裏開玩笑。妹啊，唔使驚啊！今次阿哥喺度，阿哥一定會救翻你。我哋兩兄妹會冇事出翻嚟嘅。上天一定會祝福佢哋兩兄妹嘅。醒啦！你足足瞓咗3日啦，換肝手術好成功啊嚇！阿鳳，你唔好喐啦，你唔好喐啊！你瞓低啦嚇！我哥係咪喺度啊？你感應到啊？我覺得佢喺度啊！迷迷糊聽到佢同我講，話佢救翻我哋會冇事噶。佢唔喺度啊！龍哥，阿鳳醒啦！阿鳳醒啦！係啊！鳳，阿鳳啊，全靠你阿哥捐肝俾你，你先冇事㗎咋。鳳，多謝你。鳳，我哋咁多年冇見，一見翻竟然就喺醫院。鳳啊，邊個話我哋爭鬥？邊個話我哋兩個只能活一個？我哋兩個健健康康，長命百歲。哇！乜而家啲祈福黨仲揾到食嘅咩？咩？有個婆婆啊，話驚個孫啊撞邪行衰運，俾2個女人昆咗8萬蚊去作福驅邪喎。頂上都講咗咁多年啦，仲有人中招嘅？咪咯，係自古以嚟啊，中國人都受啲怪力亂神嘅影響㗎啦。咩命中注定嘅黑星啊，仔女又唔準叫阿爸阿媽，又叫阿叔阿大。一係咧就話命中啊5行欠水，再唔係咧就話驚個天會妒忌。好地地啊一個人，又要改名做阿豬阿狗，迷信喺中國人心裏邊啊，即係根深蒂固㗎啦。咪好似龍哥兩兄妹咁咯，因為啲江湖術士嘅順口開河，搞到人哋骨肉分離咗幾10年啊！龍媽就帶住遺憾走，兩兄妹妻到死啊都見唔翻。好彩多得我哋恩明社喺度，如果唔係我哋一班精英幫手，何英鳳可能已經死咗9次啦。我發覺洗潔精個老豆唔單止係迷信啊，係有預知能力啊！
點解？因為知你把口衰啊，改你個名叫洗潔精啊，用嚟啷口用咯。係閃潔精啊！唔通你叫楊自己有隻機嘅咩？哇！你女仔人家嚟㗎，咁鬼巴辣㗎！再近啲都仲得啊！要唔要領教啊？哇，唔使，你翻埋位得啦。係啊，鳳啊，陣間醫生嚟檢查你嘅時候咧，你覺得邊度唔妥、邊度唔舒服咧，詳細同醫生講啊嚇。我知啦。龍哥啊，你真係啊，講咗3次啦。係咯。係咯，龍哥，你要記得同醫生講至真啊！我冇所謂嘅，你唔記得我係一條龍嚟嘅咩？身上有條蜈蚣，做人不知幾威風，係咪阿鳳？阿鳳 Hello。喂，阿鳳，喂，今日禮拜日嚟嘅喎，你唔使陪屋企人㗎，咁得閒嘅？晏晝大把時間啊！我見你哋做完手術1個禮拜咧，應該可以食翻其他嘢，所以我買咗缽仔糕。又係缽仔糕啊！你同我謙夾定㗎？佢又缽仔糕喎。嗱，睇下。啊，你抄我 Q 嘅？嚇，我嚟先嘅喎，係抄，即係你抄我啦。我相信你兩個咧唔係夾定嘅，係咩咧？係心有靈犀啊！阿鳳，我諗我兩兄妹咧今日3餐食缽仔糕。唔緊要啦，我好中意食缽仔糕㗎，多謝你啊！唔使客氣啊，最緊要你中意食。係咯，龍哥成日煮好嘢俾我哋食，呢啲缽仔糕就當係報你平時一飯之恩。就係呢餐啊？你點計數㗎？哇！你好度縮喎，第日做你老婆嗰個咧就凄涼啦。今日我真係好開心啊，可以見到司幹事同埋康姑娘你。我唔識講嘢㗎，都唔知點多謝你哋先好。你唔好咁講啦，見到你哋團聚，我哋已經好開心㗎啦。我真係好感激你哋。我病本來諗住冇得醫㗎啦，多謝。希望你兩個好拍檔，可以繼續發光發熱，幫更多失散咗嘅親人可以團聚。一定。今日個天氣真係好靚啊！我心情真係好好啊！我真係冇揀錯呢份工。師兄，你冇嘢啊嘛？我都好想可以一直做呢份工啊！但龍哥呢個 case 可能係我最後一個。點解會咁突然嘅Vince 想我轉工，想我做翻老本行。其實 Vince 講過好多次㗎啦，我冇應承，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呢份工啊！但佢而家搬埋我舊老細出嚟啊！我同 Vince 一齊6年，未試過有咁大嘅分歧㗎。好多事佢都會就我，但今次讓步嘅好可能係我，好煩啊！我都唔知俾咩意見你。不過你咁聰明，我知你最後一定會知點揀嘅。希望係啦。呢件事我唔想 Jason 同埋洗潔精知住喎，你幫我保守秘密啊！冇問題。入嚟啊！我頭先見你餐飯都冇食過嘢，如果胃口唔好，不如飲碗湯先啦，都唔係好熱。唔該，媽。哎呀，乜你好似飲藥咁㗎？慢慢啊！做乜見到佢冇乜精神咁嘅？係咪做嘢唔開心啊？冇唔開心啊！我可能呢排行路行得多啊，所以隻腳有啲冤啫嘛。哎呀，你方唔係上一次整親未好返啊？不如攞涼同佢捽下。唔使啦，我唞下得㗎啦。係咪有感情問題啊？係有感情問題，不過唔係我啊，係我舊同學 Wendy 啊。之前咧，我同你行街撞過佢㗎，不過你唔記得啫嘛。佢話佢做嘢嗰度有一個男同事係 senior 嚟嘅，咁照顧佢都好好。佢諗住有得發展啦，點知原來知道自己表錯情，
原來人哋已經有女朋友噶啦。佢知道之後咧，已經即刻收翻噶啦。不過最近知道嗰個男同事話想轉工，佢個心又痛一痛，所以咪打過嚟同我訴苦咯。愛同痛通常都打孖嚟嘅，不過你叫佢啊，最緊要勒住啊，千祈唔好做小三啊！人哋散咧就人哋嘅事，千祈唔好因為你而散，你知啦，唔係幾好噶嘛。我諗佢都明嘅，人哋拍咗拖咁耐，有咁深厚嘅感情，佢只係需要啲時間去放低啫。最衰係佢同嗰個男同事咧，朝見口晚見面，又成日一齊做 project 喎，仲要成日拍拖更添啊！咁啊真係慘，日見夜見真係好慘，愛在心裏口難開。不過其實最好咧就換過另外一個 senior。我真係擔心，如果把持唔住啊，好容易出事噶。喂，不如咁啊，你得閒帶佢嚟見下我，睇下我同佢傾下會唔會好啲？唔使啦，我同佢傾多啲咧，佢會明噶啦。明乜鬼啊？感情事邊有明噶？唉，不如人哋嘅事你都唔好咁上心啦，人哋未必領情噶。知道。快啲瞓啦。Wendy 啊，你死心啦！請問有乜嘢可以幫到你咧？我想揾人啊！我想揾我老公，佢失咗蹤啊！呢位小姐，慢慢講，點稱呼啊？我叫做江少谷。江小姐係嘛？我係一名社尋人服務組嘅組長魯文迪。你頭先話邊位失咗蹤啊？我先生啊，佢失咗蹤啊！唔該，你哋幫我揾翻佢啊！你哋尋人㗎嘛，係咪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淨係幫人揾失散咗嘅親人嘅啫。你先生失咗蹤，我哋幫唔到你。點會啊？我睇報紙明明話你哋幫人揾親人㗎嘛！我唔該你啊，唔該你幫下我啊！我真係咩辦法都冇晒，唔該你哋啊，唔該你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小姐，呢個唔係我哋一名社嘅服務範圍啊，不如你試下揾其他人幫你啊！我咩辦法都用晒㗎啦，社工啦、警察啦，半年啦，我真係咩辦法都冇啦，唔該你哋啊，唔該你哋啊！老 Sir， 我哋真係唔可以幫佢。唔好意思啊。如果咁嘅 case 我哋都做，我哋邊度夠人手幫其他求助者？老 Sir， 我有個提議啊，我哋暫時都未有其他新 case， 人手都夠啊。不如將呢個 case 交俾洗潔精同埋基神處理，可以俾個機會佢哋試下，咪當係訓練新人咯。咁萬一有其他求助者，我同阿峰 follow 咯。我唔係唔想俾機會佢哋兩個，但係始終都唔係我哋工作範圍啊嘛。話明係訓練新人，咪可以彈性處理咯。係咯，老 Sir， 俾我哋試下啦。如果跟工作程序做，應該冇乜問題嘅。你哋一名社咁出名咧，邊個幫我都冇所謂㗎，你哋幫我就得㗎啦。Crystal、Kason， 你哋陪阿江小姐入去談話室，傾完俾個 report 我，記住有咩事即刻向我匯報。係嘅。江小姐，我哋入去談話室慢慢傾啦。如果跟足程序咧，佢哋嘅手尾你就要啃埋佢啦，嚇！我老公叫邱文輝，佢喺永發物流嗰度咧做中港貨車司機嘅。佢雖然唔係揾錢好多，但係佢好錫我，好顧家嘅。我哋結咗婚5年，冇仔女，慳慳地供滿咗層2手居屋。就喺新年之前冇幾耐，佢同我講，佢話要走一轉去東莞，3日之後返。佢仲話翻嚟咧，同我去澳門玩啊！點知嗰次走咗之後，佢就冇翻嚟啦。佢會唔會發生咗啲咩意外啊？我都係咁樣諗啊！我想將佢公司，點知佢老細話佢一早已經辭咗職，所以佢根本就唔需要去東莞喎。吓？辭咗職都唔同你單聲啊？後來過咗幾日，佢突然間打電話翻嚟，佢話好對我唔住喎。佢話佢喺出邊識咗第二個女人，佢話佢好愛佢。所以以後都唔翻嚟。
搞錯啊！個男人出去搞三搞四，仲粒聲唔出走咗去。咁你老公有冇講到個女人係啲咩人啊？佢開頭死都唔肯講，後來我逼佢，佢話嗰個女人叫做慕蓮，我唔知佢係咩人嚟㗎。但係到而家我都唔信我老公喂出邊有女人嗰啲人，佢唔係咁嘅人嚟㗎。咁你老公仲有冇啲親戚朋友可能會知道佢下落㗎？我屋企冇乜親戚㗎，我老爺奶奶咧一早已經死咗，佢得個細佬叫阿耀，喺大陸咧開嗰啲山寨玻璃廠。不過佢成日返大陸，我哋好少聯絡嘅。我老公失咗蹤之後，我都有去過佢火炭嗰個倉度揾佢，不過就揾唔到。我老公咧冇乜朋友㗎，佢最熟咧都係嗰班貨車司機啊。你老公冇乜親戚朋友，照計啊，又唔會去得邊㗎喎。直頭人間蒸發埋。其實大人大姐啊，有啲咩唔可以坐低慢慢傾啫？點都唔使玩失蹤啊嘛。啊，你之前咪話揾過啲社工同埋警察幫手嘅，咁有冇揾到啲咩線索啊？啲社工話根本就聯絡唔到我老公，就算揾婚姻輔導員幫，都唔知點樣入手。啲警察咧就話係我老公自己咧離家出走，又唔係綁架，又唔係勒索，所以佢哋唔受理啊。哇，咁真係幾難搞㗎喎！我咩辦法都用盡㗎啦，直至幾日前我睇報紙話你哋一名社咧會幫人揾嗰啲親人，你哋幫下我啦！我真係唔知點算好啊！你哋幫我揾我老公啊！求下你哋啊！江小姐，你放心啦，我哋一定會盡力㗎。多謝，多謝，唔使擔心。多謝，師兄。阿峰，我沖咖啡喎，要唔要啊？啊，唔使啦。點解你叫老 Sir 俾 Crystal 同 Jason 負責呢單 case 嘅？咁佢哋嚟咗一段日子，遲早都要學下獨立處理 case 㗎啦，唔可以下下靠我哋㗎。咁不嬲都係由你帶住我哋㗎啦。一年咁多求助者，淨係靠一個點得啊？所以你想培訓接班人啊？咁一名社一代一代都係靠新力軍接班㗎啦。你冇事啊嘛？冇啊，我八卦啫嘛。我出去先啊。阿輝，佢走咗成半年噶咯喎，佢有冇話因咩事唔做啊？冇話走到突然咧，我哋諗去揾佢食餐飯都冇機會。咁你之後仲有冇揾佢啊？知唔知佢去咗邊度做啊？唔知啊，啲行家都冇見過佢。我哋收到風話，邱文輝好似係為咗一個叫慕蓮嘅女人走咗去，聽講佢哋仲一齊咗好耐。你知唔知呢單嘢㗎？冇理由啊！阿輝人照出頭上咁蠱惑㗎。喂，阿昌食飯啊！我問啊，知唔知阿輝咧出邊個女人叫慕蓮啊？阿輝同我慕蓮有嘢㗎？咁睇唔出喎。你識得慕蓮㗎？阿昌都識㗎。咁你個知客啊？哦，阿蓮姐啊。邊間金利啊？後邊街嗰間酒樓嗰個知客咯。諗落嗰個慕蓮真係幾姣㗎喎。同親阿輝落去咧，嘅輝哥自然輝哥又記得幾歲咁親密嘅。仲有糖水送㗎。諗都諗唔到佢兩個有嘢喎。係啊，執埋啲嘢食飯啦。所以話個人天生好命咧，真係冇嘢講嘅。本小姐一出馬，即刻揾到邱文輝嘅情婦慕蓮，而家喺邊？究竟係咩人？只要揾到慕蓮，就會揾到邱文輝。咁我哋快啲去金利酒樓啦！去你個頭啊！家陣幾點啊？食晏時間，梗係醫飽個肚先啊！但係我哋而家有晒線在手啊，爭一步就揾到邱文輝㗎咯喎！你都識講啦，有名有姓有埋地址，唔通慕蓮會飛咗去咩？家陣食晏時間啊，酒樓啊都忙到一頭煙啦。就算俾你揾到慕蓮啊，人哋得個閒睬你咩？係。嗱，尋人都要講時機嘅，我哋跑咗成朝，食完晏先再講啦。冼小姐歡迎，兩位啊嗬，請入嚟啊，埋面有位啊。唔該。唔該。請問兩位有冇自備餐酒嘅咧？咩話？冇啦，唔使啦。呢個係我哋餐酒牌，如果有需要嘅可以同兩位介紹翻啦。睇下今日兩位想食啲咩？今日個法國鵝肝都唔錯㗎喎。得啦，唔該。咁好啊，你慢慢睇下。喂，呢個最平嘅 lunch 成300幾蚊喎，你唔係咁玩嘢係嘛？
咁難得出開嚟，唔使嚟嚟去去食嗰幾間啊，梗係食餐好㗎啦。300幾蚊夠我食成個月晏㗎啦！你唔好咁多聲氣啦，老規矩，你出50，其餘嘅我包底。餐餐都要你包底。得啦，係我話要嚟呢度食嘅，你睇下食咩啦。咁我要個最平嘅 set 得啦。唔該。兩位想要啲咩？我要個 King Prawn Pasta， 頭盤咧就要生蠔，要 Irish Rock 嘅，要多個 Parma Ham 添啦 ，per Rock Melon， 要多杯白酒，甜品就一陣先叫啊。我要個 set lunch 得㗎啦。我想問咧，個餐湯係咪有呢個紅湯同白湯揀㗎？唔好意思啊，今日 set lunch 嘅湯咧，淨係得龍蝦湯同洋葱湯啫。唔好意思啊。我幫你叫啦，要個 roast chicken， 要 wedges 唔要 fries， 飲品就要 ice mocha 啦。唔該。間餐廳好多人啊，排咗好耐隊。我都話唔使咯，我自己淥杯麵咪得咯。杯麵冇益㗎，你啱啱整親隻腳，唔好行嚟行去啊嘛，坐定定食唔係幾好。幫你叫咗少甜嘅。唔該。哦，係喎，你聽日要打第2支破傷風針啊？你專登 set 咗個電話 reminder 啊？係啊，我驚你唔記得啊！醫生話要1個月後打第2支針㗎，破傷風可大可小㗎。啊，係喎，你上次打針嘅時候咧，見到支針都腳仔軟嘅喎，使唔使陪你啊？我唔使，你當我細路女咩？遲下如果你真係要走嘅話，我都要學識照顧自己㗎啦。我咁大個仔啊，都未試過一餐晏食成3粒鐘㗎。哈！你知唔知咩叫 time management 㗎？我計過數㗎啦，而家啱啱好過咗繁忙時間，可能冇乜客人，你先得閒理你㗎。都唔知係唔係嘅。幾多位啊？你就係蓮姐啊？你哋係？我哋係1名社嘅尋人幹事，冼潔晶同埋楊子基。尋人？你想揾我尋邊位啊？其實我哋係想揾一個人㗎。你識唔識呢個邱文輝先生啊？哦，輝哥，成班物流㗎嘛，佢哋成班司機大佬成日都嚟食飯打牌㗎啦。所以你就同輝哥熟咗，唔理佢有老婆都要做小三同佢一齊咯喎。你亂噏啲乜嘢啊？我都同呢個輝哥冇啦冇楞㗎啦，我結咗婚生咗仔㗎啦，你哋冇屈我啦。明嘅明嘅，其實你同邱文輝嘅感情關係咧，我哋係唔會理㗎，我哋都係受佢老婆所託，想揾翻邱生出嚟，等佢兩公婆傾清楚件事嘅啫。好啦喎，我都係同輝哥咩都冇咯。但係聽講你同邱文輝好熟㗎喎。我同啲司機啊講多兩句啊，都係想佢哋多啲食飯，過嚟打牌，俾多啲貼士我啫嘛。如果你話我同輝哥有路嘅話，我就告你哋誹謗，唔好阻住我做嘢，你哋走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Hello 啊，冼小姐，你上次嗰對鞋咧翻咗貨啦喎，我拎俾你試下。我想試埋灰綠色嗰對高踭鞋啊。好啊，冇問題啊，你坐陣先啦。唔該。做咩無端端嚟試鞋啊？我有個舊同學一齊喺瑞士讀 hotel man 嘅，啱啱翻咗嚟香港，我哋今晚約咗成班 friend 落路蘭曲泳。乜我哋唔係翻咗名社先嘅咩？翻得嚟啊，都夠鐘放工啦！而家買埋對靚鞋，再翻屋企換件靚衫，出去咧時間就 perfect。啊，單 case 你點睇啊？頭先阿蓮姐咁大聲咁鬧咗我哋，語氣又咁肯定，又唔似係作大啊！啊，諗落個邱文輝又好古怪啦。如果佢同我冇年冇婚外情啊，點解要生安白做話自己出軌啊？其實諗落佢老婆又好講道理啊，就算因為咩問題，都唔使搞到斷六親咁㗎。唉，而家咩線索都冇晒，都唔知點樣查落去啊！喂，你話邊對好睇啲啊？灰綠色呢對咧就成熟啲，不過又好似難襯啲咁喎。黑色呢對咧就 fashion 啲，而且織皮款都幾特別啊！你覺得咧？
乜你仲有心情理呢啲嘢㗎？你答咗我先啦，邊度好睇啲啫？呢啲嘢我邊度識啫？你自己揀啦。嚟啊，不如我哋講翻單 case 啊。喺我面前唔使扮勤力喎，搏升職啊？咁話晒啊，都係我第一次正式負責單 case 喎，梗係要做得好好睇睇㗎。嚟啊，幫手諗下單 case 啊。Sorry 啊 ，office hour 已經過咗，我今日要做嘅工作咧已經做完啦，而且仲有得添。我而家要做嘅嘢咧就係揀翻對靚鞋，今晚去蒲。正經嘢你又懶行，揀對鞋你又咁認真，求其一對都得啦，係嘛？買邊對好咧？問你都嘥氣，兩對都要晒，唔該，多謝晒啊！哇，成4000蚊，着咗曉飛啊！2對加埋咪成個月糧。你啲表情使唔使咁誇張啊？唉，怕咗你啦，要住一對先啦。要呢對啊，唔該。哦，好啊。你真係正宗嘅洗腳唔抹腳啊！直頭係洗錢精啊！你識咩啊？呢對鞋啊，全港轉晒貨㗎，等咗成個月先至翻貨㗎。啊，係啊，我司機嚟緊車我，睇怕都唔使車埋你㗎啦，你自己走先啦。咦？仲做緊嘢？沖杯咖啡俾你飲啊！唔使啦，飲咗2杯啦。咁不如檸檬茶嚟啊！唔啦。我之前咧見到你媽咪部電視機一齊跳台，都夠啦，係時候換啦。我最近見到一部新款嘅高清電視，都 OK 㗎，又唔太貴。如果啱嘅話，我幫佢訂啊。唔使啦，我啱嘅話我自己訂得㗎。你之前係話 Roger 啲嘢星期翻嚟嘅，我仲爭佢一餐飯。你想見佢啦咩？想，咁耐冇見。都係唔係朋友聚會咁簡單。我知，佢有一份筍工要益我啊嘛。嗱，我事先講明啊，我哋公司係真係有一個空缺位好啱你，咁個 title 同人工就同佢差唔多。咁你咁多年冇做，算係咁噶啦。如果佢真係安排一個好好嘅 offer 俾你，你係咪會應承我？好認真咁樣考慮下，我會非常十分認真考慮。唔好意思。喂 ，Crystal 媽咪。喂，Jason，頭先洗潔精媽咪揾過我，話佢打過俾洗潔精，話聽到佢好醉，問佢幾時翻又唔識答，最後仲 cut 埋線添。你知唔知佢去咗邊啊？我淨係知佢今晚約咗班舊同學去蘭桂坊蒲啫。我驚佢有事啊！我哋而家落去蘭桂坊揾下佢啊！咁我都過嚟幫手啦。師兄點啊？嗰邊啲酒吧掃過晒啦，唔見啊！我揾咗好多間都揾唔到啊！哇！呢度個個女仔化行晒妝，背心短褲，哇！倒冇咁好難認啫。小心啲啊！哇！小心啊！哇！啲女人飲到咁醉啊，遲早俾啲執屍隊執走啊！執屍隊咩嚟㗎？嗱，啲女人飲到醉晒，咪好似死屍咁唔識喐嘅，咁啲男人咪好似執屍咁唔知執去邊咯。咁離譜！我哋快啲揾到洗潔精啊！啊，照計佢應該同班 friend 一齊嘅喎。成班人飲到醉晒，都唔知會發生咩事㗎。洗潔精啊，3999對鞋我今日同佢一齊買㗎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咩事啊？邊位啊？你想帶佢去邊啊？我朋友踎咗，我哋送佢翻屋企得唔得先？你嘅 friend 啊嘛？佢叫咩名？住邊啊？喂，行開！喂，行開啊！留翻俾你哋咯！洗潔精，Jason啊！喂，你企喺度啊！喂，你唔好嘔啊！我都唔識你哋嘅。企好啦！企喺度啊！企喺度！
好彩我哋尋晚及時揾到洗潔精咋，如果唔係，俾嗰啲叫咩啊？執屍隊啊！如果琴晚唔係我哋兩個去救佢，佢又俾咗兩個男人啊，唔知帶咗去邊啊！佢呢醉又醉唔晒嘅半屍啊，啲麻甩佬啊最中意啊！唉 ，Crystal 真係越嚟越唔似樣。佢有冇事啊？而家11點啦喎，使唔使打俾佢啊？唔使打啦，佢乜都俾人撻晒啊！銀包又冇，電話又冇，鞋又得翻一隻。佢爹哋媽咪啊嚇到面都青啊！知個女冇事啊，就係咁鬧。但係洗潔精啊醉到懵晒啊，淨係識得喺度嗌再飲再飲。哇！佢爹哋塊面啊黑過嚿炭啊！我諗佢今朝有排煩啊，要報晒啲卡，又要補領身份證，應該冇咁早嘅。洗潔精。哇！你今朝又撞到賊嚟啊！喂，你啲名牌衫褲手袋咧？我俾人打劫啊！嗰個仲要係我爹哋媽咪啊！我今朝一瞓醒，佢哋就係咁喺度餓我，話我尋日飲到醉晒，連銀包電話都唔見埋。我爹哋仲誇張啊，話要 cut 晒我啲信用卡，仲將我啲靚衫、手袋全部都鎖起晒啊！知唔知我要鼓起幾大嘅勇氣先可以接受到自己着成咁樣行出街啊 Crystal， 我覺得咧，你真係應該要受下教訓先。下次你真係唔好飲得咁醉啦。咩啫？唔關我事㗎，最衰都係我啲 friend 啫嘛。我去咗廁所，佢哋就以為我走咗。咁我喺廁所，我俾人搶咗個電話喎，打唔到俾佢哋。明明我車埋人哋㗎嘛。車你個頭啊！啊，你仲會先賴人㗎喎！咁大件事即係翻到屋企唔得咯。好彩尋晚我同基神揾到你咋，如果唔係，你仲翻到屋企？咁唔該晒咯，最多請食飯啦。喂，請食飯邊度夠啊？你自己睇下。哇！唔係女朋友咁激情啊！閘住！你真係斷晒片啊！咬人嗰個狂徒係你啊！我？你琴晚醉到癲晒啊！無啦啦一嘢洗落嚟。咁你都話我醉咗啦，我真係咩都唔知啊 ，sorry 咯。誒，唔好同我講 sorry 啊！琴晚你嘔到成架的士都係啊！的士錢連洗車費，你爭師兄5嚿。仲有啊，你喺的士度發晒癲啊！一手扯得咗師兄隻錶飛咗出馬路啊！過度計你2000。仲有啊，我手臂呢一下啊，皮肉個痛苦加埋心靈個創傷，加埋咧。你使唔使咁現實啊？又係你話嘅，錢解決到個問題就唔係問題啦。咁而家我俾人經濟封鎖嘛，寫欠單，分期付款。唉，人情冷暖啊，生淡。算啦，唔好再玩洗潔精啦。算咩啊？師兄唔同你計啊，我同你計啊，湯日費。咪住，尋日你哋兩個咪送我翻屋企嘅，做咩唔幫我執翻對鞋啊？我對鞋值成4000蚊㗎，一隻都成2000蚊啊！你還翻俾我先啊！哇，你咁都得㗎？咩唔得？我支膠原蛋白水潤防曬都俾人充公埋，實出咗分啊！你認真啲啦，江小姐等緊我哋幫佢揾翻個老公㗎。咁而家去邊先得㗎？上次無連條線都斷埋咯。上次江小谷啊，咪話個叔仔喺火炭度有個貨倉嘅，我哋即管去問下佢，知唔知邱文輝喺邊？咁仲唔嗱嗱聲行，再曬真係唔得掂㗎啦！喂，你有諗住打的啊？過去搭巴士啦！搭巴士？我10幾年未搭過巴士，我連八達通都冇喎。唔係啊嘛？嗱，我有多張借俾你用啦，不過裏面得翻10個8㗎咋，用晒你自己增值啊！攞住啦！搭巴士真係咁鬼麻煩㗎，又要轉車，而家又要再排個隊，熱死人啊！有車未啊？心靜自然涼。呢個去火炭上。喂，唔好上啊！頭先我哋搭81號嚟㗎，要轉81號 K 先至有轉乘優惠㗎。哎呀，差到我幾多啫？咁2、3蚊我豪俾你啦。你仲豪得起咩？你張八達通啊，都係我借俾你㗎咋。12C 喺呢度㗎咯喎，已搬遷。哇！啲貨擲晒喺度，睇嚟好耐都冇人嚟過咯喎。咁辛苦嚟到，得個吉啊！
誒，阿叔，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你知唔知呢個貨倉係咪一個叫邱文耀嘅人租嚟擺貨㗎？以前就係，不過好耐冇交過租噶咯噃，業主一直都揾唔到個租客，咁我剪開把鎖，入到裏邊睇咗好多貨添。咁啊，邱生好耐都冇翻過嚟㗎啦，咁啊業主就索性換咗把鎖啦。哦，幾耐之前嘅事啊？應該就係過年之前啦。咁唔該晒你。好，唔該晒。過年之前又會咁巧嘅？佢大佬邱文輝都係咁上下時間失蹤嘅喎。坐啦。唔係啊嘛，喺呢度食，去食壽司好過啦。你仲想食啲咁撩楞嘅嘢啊？最近嗰間啊，隔6個街口先有啊，你咪行先。唉，算啦，食完快啲閃啊！喂，我冇錢啊，你請我食啊！咪請咗你搭巴士咯。依家我落難啊！之前我都請咗你食咁多餐啦，而家到你請翻我咯。你咁都要嚟作翻我一筆啊？呢度啊，嗌個午餐啊，40蚊都有找啦。我爹哋每日俾100蚊我做使用咋，頭先我買本雜誌啊都92蚊啦，而家我全身剩翻100蚊咋。得100蚊，你仲買本咁貴嘅雜誌？你知唔知我幾慘啊？我已經冇錢買衫㗎啦，而家係咪嚟睇下雜誌、指下學都要趕住我啊？嗱，我話得翻30蚊，加埋你個100蚊咧，都夠嗌個最平嘅午餐加杯嘢飲嘅，最多同你 share 咯。得，我食好少㗎咋。伙計，唔該。嚟，兩位老細要啲咩？要個午餐 A，雞蛋飯。午餐 A，好。我要西晒噏。咩噏啊？唔使理佢啦。午餐 A，紅湯太陽蛋，飯要多汁，凍檸茶少甜。OK，即到。哇！你一次過就叫晒啦？太慢啲，人哋費鬼事睬你啊！喂，嚟，飯到，餐腿飯凍檸茶。好，唔該啊。哇！咁快嚟到嘅，唔使煮㗎？伙計，唔該俾多一碗同埋杯啊！哇！咁冇量啊你！咁人哋中意食蛋黃啊嘛！淨係你中意食啊？啲蛋汁啊留翻嚟撈飯㗎。唔好咁小氣啦！你咁大隻，我梗係需要多啲營養㗎啦。點解做錯事嗰個係你，受苦個要係我啊？仲未走嘅？我喺度諗緊，你嚟咗短短幾個月，水松版已經有4張成功個案嘅相，計嚟你嘅成功率有80%，犀利啊！全靠你教我咁多嘢嘅啫。我仲有好多嘢需要跟你學習㗎，仲有好多求助者需要你嘅幫忙㗎。唔好意思啊。為咩事？記得聽日約咗 Roger 7點啊嘛。好啊，咁告辭佢，拜。我走先啦。好喂。3年嘅舊 file 唔要啦。執嘢啊？係啊，積埋咁多舊 file，橫掂遲早要抌嘅。而家有啲時間，咪清下啦。仲要幾耐啊？我諗執多半個鐘頭啩，差唔多噶啦。我睇埋個 report 咧，都係咁上下，大家一齊行啊！好啊。坐前面啦。好啊。原來放工嘅時間咁少人嘅喎。放工個個咧趕住翻屋企，我就中意逆線而行，咁就可以喺喧鬧嘅都市裏邊揾到一份寧靜。你知我份人咧就唔中意湊熱鬧嘅。我哋搞親慶功大食會，叫親你嚟，你都話閒事嘅。人年紀越大，生活就越要有規律。
唔去大食會，因為要顧住個腸胃；唔去湊熱鬧，因為要保養心靈。一上到巴士，你嘅哲理就嚟啊！我嘅哲理唔係隨便向人講噶嘛。洗潔精同基神成日都問我，點解你咁中意遊巴士好喎？我都覺得好神奇。巴士就好似一個叉電器咁樣，我有啲咩煩惱，我一走上巴士上層，望落街，見到芸芸眾生，個心情咧就好平靜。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得到答案，所以我帶你上嚟，我都希望你得到答案。老 Sir， 係咪有啲咩想同我講㗎？你話要為恩明社培訓新血，又抌晒啲舊 file， 我就知道你要離開恩明社。真係冇嘢瞞到你啊，老 Sir。我未同你講，係因為我自己都未諗清楚。係我女朋友想我做翻以前嗰份工。老實講啊，以你嘅實力，你做邊一行都會有好成績㗎。如果你真係翻返去做金融經理，我諗你嘅業績一定會top 1嘅。你都贊成我做翻金融？呢幾等咧就係香港甲級嘅寫字樓。如果你翻返去舊公司做，你又可以日日着住西裝，對住個無敵大海景，一個電話1000幾百萬上落，推動香港嘅經濟發展。社會上好多同親人失散咗嘅求助者，都需要好似你呢一種急咗熱誠、唔計較酬勞、有愛心、有耐性嘅人去幫佢哋。到佢哋真係同親人團聚嘅時候，嗰份喜悅，唔使我講，你都感受得到啦。所以我先決定唔到啊。其實兩份工咧都有佢自己嘅價值同埋意義，兩個決定都唔會係錯。最重要嘅就係你知道自己心裏邊點樣諗，乜嘢係你想要嘅，同埋點嘅決定先至令到你最開心。我要講嘅嘢係咁多啦，我要轉第二條線。我想坐得陣。咁你慢慢享受下遊巴士可啦噃。前來問我幸福嗎？能誠實確定的說，我走過是極其幸福的一趟，得到工作，慈祥父母在我旁，良善密友在我旁，那麼快樂地成長。或我成熟了，人學會知足，不再妄想，是愛情未滿。